畢業即專業，學以致用，服務社區。香港醫療系統對醫護人手嘅需求持續殷切，培訓足夠嘅醫療專才係現時香港醫療系統嘅迫切任務。作為香港收生最多嘅註冊護士培訓學院，我哋嘅課程亦涵蓋社區護理、物理治療同配藥等唔同專業嘅範疇。我哋積極配合政府，推動基層醫療服務嘅方向，為市民大眾建立穩固嘅公共醫療安全網。務求我哋嘅畢業生將所學實踐於社區之中。余少琪健康科學院嘅設備十分齊全，學生可以喺不同嘅場合進行模擬練習。學院引進 VR 模擬訓練，同學可以模擬同病人交流溝通，熟練整個護理過程。物理治療方面，近期更新咗 Smart Lab 智能實驗室，亦有不同嘅物理治療設備，為同學提供更加貼近業界嘅工作環境。配藥方面，學院設有無菌實驗室，同學需穿着工作袍、戴護目鏡同手套先可以進入操作，同真實嘅工作環境非常相似。科大亦積極推動社區基層醫療發展，科大有物理治療綜合臨床教育中心，為市民提供多元化服務，包括 InBody 身體成分分析、肌力評估、活動能力評估，設有專為長者而設嘅健體班。除此之外，學生亦會一同研習不同嘅病症，將學術、訓練同社區服務緊密連結。聖方濟各社區藥房由註冊藥劑師主理，提供更便捷嘅配藥、慢性病管理、藥物諮詢同埋健康促進以及疾病預防服務，並為慢性病患者提供相較私人醫療機構更為實惠嘅自費藥物及專業藥劑服務，切實減輕市民嘅醫療負擔。喺科大修讀護理學，俾我最大嘅感受就係好似提前踏入咗醫院嘅工作環境，由課堂到實習，我哋接觸嘅同未來工作好相似。唔單止學到專業知識，仲學識咗守時，要有整齊嘅儀容，同埋點樣以專業嘅態度去面對我哋嘅工作。我覺得呢個課程最有價值嘅地方，就係可以喺大學期間好好咁裝備自己，令我對將來入職醫院更加有信心。畢業之後，我相信自己可以更加快適應工作，更快熟習護理呢個專業。我覺得最好嘅地方就係學校嘅設備係好先進同埋齊備。好多時候我哋學習用到嘅器材、環境都好似真實醫院入面會見到嘅情況咁樣。對於我嚟講，呢樣幫助我好多，因為唔單止可以提升技巧，仲令我對實習啦同將來返工更加有信心嘅。所以我覺得喺呢度讀護理係好實際嘅。社區護理需要做公眾健康教育，要將課堂嘅專業知識轉化成為生活化嘅語言，令公眾明白，係需要好多實戰經驗先能夠做得到嘅。另外，佢哋返嚟科大教書嘅原因，就係想將呢啲經驗帶入課堂。作為過來人，我好明白每個學習階段都有挑戰同埋突破。科大真係好支持學生持續成長，因為我見證過好多同學由高級文憑一步一步升讀學士學位。投身教學之後，更加體會到學習係冇終點嘅。科大並唔係一個讀完書就會離開嘅地方，而係一個會一直陪你成長嘅平台。喺加入聖方濟各大學教學團隊之前，我一直喺公立醫院擔任臨床護士。臨床嘅經歷令我明白，護理唔單止係理論，病房嘅情況千變萬化，病人一個微細嘅變化都係考驗住我哋護理人員嘅判斷。呢一種臨床嘅直覺，往往係書本以外最關鍵嘅細節。由前線走到大學，我嘅初衷好簡單，我想將最真實、最立體嘅臨床經驗帶入課室。我唔希望學生只係死記程序，更加希望佢哋喺面對病人之前，先建立臨床感，喺知識同實踐之間搭起橋樑，成功做到知識轉移。喺科大，教學係一種經驗嘅流動。見到學生由當初戰戰兢兢，慢慢變得自信，呢個過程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我哋學院嘅課程提供完善嘅升學階梯，無論你係中學畢業生、在職人士或者希望進修嘅專業人員，
余少奇健康科學院都歡迎你加入我哋。我哋希望每一位余少奇健康科學院嘅學生畢業即專業，學以致用，服務社區。